係我嘅版面。咁咧我就按下呢個應用程式，咁佢會打出好多檔案喺度嘅。咁我就去揾啦。如果我呢頁揾唔到咧，咁我就會去下一頁咁揾都得嘅。你隨得你去揾嘅啫，撥佢去揾嘅，拉字去揾，或者你按呢邊去揾啦。咁我揾乜嘢咧？我就開個聯絡人，我撳下個聯絡人。咁咧聯絡人咧，佢就會走出咗聯絡人嘅設定出嚟啦。根本佢未能有之前咧，佢應該係你撳聯絡人，佢就會揾個設定出嚟。點解我要揾聯絡人嘅設定咧？我就要按佢嘅匯出同埋匯入呢個咧，就係你嘅電話係 backup 起佢嘅。咁所以咧我就做咗呢個 backup。咁唔見咗或者個電話壞咗咧，咁你都會喺你隻手指度啦，或者喺你個SIM 卡嗰度啦。咁咧我就多數咧係裝置喺個記憶體嗰度嘅。咁我第二時買電話好咩？我就愛翻呢個嚟儲存翻落去個新電話度係一樣嘅。